大幅度嘅。所以正我自己係即係我其實兩個字裏面都就好感恩，即係話我好早就喺度，而且睇住佢發展，亦都我其實係靠住天起家同埋佢俾咗好多 blessing 我自己同埋我嘅 family。所以我覺得 Eastbrook 嘅地理位置係嘛？我估你講咗好多咯，我就唔重複。如果喺我自己角度，因為我對呢個盤都好中意啦，就主辦單位都有暗示我都係好心儀呢個地方。我自己覺得個位置，如果你會睇，係會睇個發展嘅個 planning， 因為我以前係做鐵路嘅，所以睇到全面嗰個 planning 好多嘢嘅即係實質嘅資訊。如果你睇 Milton Keynes 最重要嚟緊就係2030年啦，就係佢嗰個 Universal Studio， 即係嗰個叫咩中文？環球影城啦，你唔好睇小佢喎。如果佢真係起嚟先英國佬㗎啦，講都未必起嘛。咁但係佢係實過其他嘢，因為睇個 planning 係好多 details 嘅。咁如果佢真係起咧，佢帶動個經濟咧係倍增嚟嘅。咁所以如果你睇 Barclay 咧，佢哋梗係好成啦。其實係 right in the middle of Milton Keynes and Bedford， 佢係承住 Milton Keynes 嘅基礎同埋 Bedford 嗰個 Universal Studio， 再加埋 Milton Keynes 本身高嘅發展，同時講咗好多啦，唔講。咁咧就你最緊要捉緊呢個脈搏，其實就係我自己覺得，如果你睇優勢，佢可能有10零20個，但係最出嘅優勢咧就係喺 in the middle， 喺嗰個發展嘅心臟。佢就 right in the middle， 所以我自己覺得呢個係好最 key 嘅一個 element。